歡迎光臨豐都城前台，呢位女士有咩幫到你？睇你個樣好熟口面喎，唔通你係今屆好媽媽組別嘅申請者？你好啊，判官，係啊，我叫美玲，生前咧係2個小朋友嘅媽媽嚟㗎。我查翻你嘅記錄先，非常之溫暖啊！你每一日早上6點鐘起身準時煮嘢俾個女食，晚晚陪讀書陪到深夜，仲會手工幫個女改衫着。最難得嘅係，你居然臨死嘅時候都拎住嗰個愛心食譜。係啊，我怕咧個奶奶咧唔記得咗點樣煮佢哋中意食嘅嘢俾佢食，所以咧就寫低咗呢一個餐單咯。因為你呢一份好媽媽嘅執着，我決定而家即刻幫你參加記憶成全計劃。你可以帶住你今世嘅回憶翻去深水埗嘅公屋嗰度去做屋企下邊嗰隻守護麻雀。麻雀？但係咧，我想繼續照顧翻我嘅小朋友啊，可唔可以啊？係咪聽都未聽過呢？你將會每日都將啲麵包啦翻去屋企，擺喺佢哋嘅窗面前。當佢哋喊嘅時候，你就會拍打你嗰隻翼仔，氹翻佢哋，講佢哋唔好喊嘅。當佢哋攞到好成績嘅時候咧，就會集合成班嘅麻雀喺窗台嗰度開演唱會俾你聽。最得意係咩？最得意係當佢每一次去煮你嘅愛心食譜上面嘅餸嘅時候，你嘅前世嘅記憶就會促使你跳上油煙機嗰度跳翻隻求偶舞㗎。咁搞笑嘅，咁佢哋會唔會知道嗰個係我嚟㗎？我幫你睇下先。大女咧就將會喺生物科嘅功課入邊寫上論麻雀與人類嘅情感連結，而細仔咧就每日都好乖，留半塊嘅生命麵包喺個窗台前邊留翻俾你食㗎。記住啦，愛從來都唔需要相認，只係需要傳承。好啊，我願意啊！希望你哋可以俾我用任何方式繼續照顧我嘅小朋友啊！多謝你哋啊！世上所有好媽媽都係跌落凡間嘅星星，即使轉換形態，依然用微弱而持久嘅光照亮孩子前行嘅路。